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到油塘站嘅朗寓睇一睇現樓。咁我哋今日睇到咧有好多都係一房，有啲兩房緊住，有啲兩房連儲物室嘅。咁啊景觀方面咧，除咗山景之外咧，都望到啲海景嘅。咁我哋上去睇一睇。我哋首先就入呢個大堂去參觀下先。咁今次咧係有現樓發售嘅，咁佢分開兩邊嘅。咁而家我哋睇嘅現樓，咁今次係全層開放嘅。呢個 B 單位開放式261尺，都靚仔嘅。入門口大家見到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呢個方位咧就係企缸啦，浴室嚟嘅。咁啊，開放式。個單位就係咁啦，海景開放式。C 單位海景一房，都係靚，因為我幾鍾意佢個裝修咧係白雪雪，就真係好靚。好，睇咗間海景先。房間、浴室、F 單位341尺嘅一房，真係靚，白雪雪。大家睇下個開放式廚房，真係靚。露台就唔係好大，高層有個海景。呢個就房啦，靚啦，落地玻璃見到海。咁浴缸咧比較少有噶啦，呢度就可以揾到俾你。睇下個開放式廚房睇下先，電箱啊，呢個就睇下先。洗衣機呢個，咁做個雪櫃，靚嘅，真係靚。我哋再睇到個一房企單位305尺，呢個就山景，開放式廚房，一個山景。睡房呢個就係浴室，我哋睇睇個浴室先。今次都幾好，啲質素都幾好。呢個櫃桶冇嘢。睇個 A 單位兩房，呢個明火煮食嚟嘅，474尺。一個直廳，有個開放式廚房，有個露台，望到少少海嘅。睇下房先，兩房設計，有埋工作平台，睇到海景。大家見到啦，有個海景俾你睇到，工作平台。呢個浴室，睡房，呢個 D 單位兩房緊住510尺，大家望望緊住咧，靚。一個直廳，客飯廳分明，山景510尺，睇下房先。第二間房，浴室。L 單位兩房連儲物室522尺，呢個有條走廊，
開放式廚房，明火煮食嘅。呢個就露台向返山景。我睇下啲房先。主人房有工作平台，都係山景嘅。睡房、浴室。呢個就係個儲物房。你睇埋呢個 H 單位，呢個幾特別嘅，一房嚟嘅啫。入門口係浴室，企缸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係雪櫃，好特別呢個。咁呢度有個鞋櫃、洗衣機喎。咁呢度位置咧又有好多櫃啊，即係比較特別啲嘅個，所以我影俾大家睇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開放式廚房。咁呢個係房間，好特別呢個。呢個仲有個位喎，即係其實好似兩房咁咯，呢個就係。咁其實質素都幾好，同埋大堂你見到都幾 grand。